Check 1 2。弟兄姊妹早晨，好啊！我哋開始今日主日崇拜。開始之前呢，我哋有施恩座嘅時間，讓我哋咧用少少嘅時間，我哋去預備好我哋自己嘅心。呢個時間咧，你可以喺你嘅位裏邊咧，你有方言祈禱嘅，你可以用方言祈禱；你未有方言祈禱嘅，你可以咧按住五聖去禱告，邀請聖靈咧喺你嘅心裏邊去預備你嘅心。讓我哋今日咧我哋係要帶住渴想咧嚟到主日裏邊，我哋咧係帶住渴想咧嚟到主嘅殿裏邊。所以咧係啊，你真係去為你嘅自己去禱告啊！為到咧整個今日嘅聚會去禱告，讓主嘅聖靈咧要喺我哋當中自由嘅運行，亦都咧讓神咧今日要觸摸你啊！係啊，你渴想被神觸摸嘛？你渴想嘅話，你就去求，你就去求，你就向主咧去呼求。你話主啊，我渴想今日喺整個主日嘅聚會裏邊，我哋要被你觸摸，被你改變。讓我哋一齊開聲咧，為到今日整個主日去禱告。我哋一齊開聲咧，真係求神嘅主嘅聖靈咧喺我哋嘅當中要自由嘅運行。去到咧為嗰啲返緊嚟嘅弟兄姊妹咧，去到咧為佢哋嘅生命啊，要預備好咁返到嚟咧，要被神觸摸，可以平安咁返到嚟，我哋開聲去禱告。一齊開聲咧，歡迎主喺我哋當中要掌王權居首位。佢咧喺我哋當中要坐著為王，佢就係我哋元首基督，我哋係佢嘅子民百姓，我哋係基督嘅身體。耶穌就係我哋嘅元首，耶穌就係我哋嘅頭。佢喺我哋嘅當中要坐著為王，讓我哋真係能夠耶穌基督為首啊！主，我哋歡迎你喺我哋嘅當中。
讓我哋真係喺你嘅裏邊，我哋真係降服喺你嘅裏邊，我哋將最大嘅榮耀頌讚要歸俾你。今日係主日，係你叫我哋奉你嘅名喺你嘅家、喺你嘅殿聚集嘅日子。主啊，你就嚟到我哋嘅當中，與我哋同在，用你嘅愛，用你嘅手嚟到觸摸我哋每一個翻嚟嘅弟兄姊妹。俾聖靈你親自嚟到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明白真理，讓我哋能夠明白主你嘅心，嚟到更新改變我哋嘅生命，嚟到祝福我哋嘅生命。主啊，我哋多謝讚美你。以上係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啊，咁啊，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起立啦。咁啊，啱啱入嚟嘅弟兄姊妹就盡快擺低你哋嘅背囊啦，或者重擔啦。咁啊，我哋都同隔離左右打下招呼先，幫我歡迎下你隔離左右先，同我同性別嘅可以握下手，係啦。咁啊，歡迎佢，係啦。同我幫佢講聲，好開心見到你今日一齊敬拜。好啦，咁啊，我哋一齊開始啦，我哋敬拜主啦。感激基督帶領，感激基督帶領，恩典賜予我未停，日日服侍主，我心歡喜。人讚美聲誇讚你，要唱唱唱莫停。哈利路亞，感激基督，感激基督帶領，恩典賜予我未停。日日服侍主，我心歡喜。人讚美聲誇讚你。哈利路亞，頌讚你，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路亞，感激基督，感激基督帶領，恩典賜予我未停，日日服侍主，我心歡喜。人讚美聲誇讚你，要唱唱唱莫停。哈利路亞，頌讚你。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好啦，睇嚟大家都開始熱身啦，我見到有啲人忍唔住啦，咁啊，估計就打住先，係啦，咁啊，應該咧要咧跳舞噶嘛，呢首歌係咪？我見到大家菜帶開始喐啦，係咪啊？咁啊嚟啦！大家記唔記得點跳啊？記唔記得㗎？記得啊！好，鳳蘭出嚟帶我哋跳，係啦，鳳蘭出嚟帶我哋跳嚟咯喎，係啊，嚟啦，係啦，好，鳳蘭喺呢度啦，嚟，係啦，帶我哋出嚟跳啦，係啊，好，預備咯喎，1 2 3 4，感激基督帶領，恩典賜予我未停。日日服侍主，我心歡喜。人讚美聲誇讚你，要唱唱唱莫停。嚟咯喎！哈利路亞，預備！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
我名，日日服侍主，我心歡喜。人讚美聲跨千里，要唱唱唱不停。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預備頌讚你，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再一次頌讚你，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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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對住主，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頌讚你，頌讚你，哈利路亞，稱哈利路亞，係啊主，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再一次頌讚你，頌讚你，哈利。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有主我哋讚美你，哈利路亞，頌讚你，哈利路亞，稱讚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開聲去讚美我哋嘅主，好唔好？開聲去稱讚佢啊！係因為我哋嘅主係配得我哋敬拜同埋讚美啊！哈利路亞，我哋去讚美佢。係啊，主我哋讚美你啊！最緊要你有感動嘅，你可以帶領我哋咧去讚美我哋嘅主，去到咧即係發出嗰個讚美嘅禱告啊！讓我哋一齊獻上嗰個讚美祭咧，去俾我哋嘅主啊！
讚美你，因為你就係榮耀，你就係聖潔尊貴嘅嗰一位主。主啊，我哋屬你嘅子民百姓，主啊，我哋要讚美你。所以主，我哋讚美你，因為你就係嗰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你就係嗰位聖潔尊貴嘅神，並且係啊主，你嘅名字係大有能力嘅。主啊，當我哋宣告你嘅名字嘅時候，你就嚟到我哋嘅當中去工作。主啊，所以係啊，讓我哋真係去繼續敬拜讚美你。因為當我哋讚美高舉你嘅時候，你就喺我哋嘅當中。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接通每個心思與意念，平安必因主你彰顯要降臨，宣告你名。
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能令黑暗壓制開始崩潰，來述說他所賜的盼望自由，宣告耶穌。我只想去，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接通每個心思與意念，平安必因主你彰顯要降臨，宣告你名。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能令黑暗壓制開始崩潰，來述說他所賜的盼望自由，宣告耶穌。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我只想去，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接通每個心思與意念，平安必因主你要降臨，宣告你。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能令黑暗壓制開始崩潰，來述說他所賜的盼望自由，宣告耶穌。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粉碎焦躁不安與恐懼，臨到飽經抑鬱摧毀的心靈，宣告主名。我只想去宣告主你聖名，粉碎焦
粉碎焦躁不安與恐懼，到飽經摧毀抑鬱的心靈，宣告主名，你名是權能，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於高山將他宣揚，街邊宣講他，基督已經掌權柄，勝過黑暗勢力，作我一家之主，我宣告主你名，耶穌。於高山將他宣揚，街邊宣講他，基督已勝過黑暗勢力，作我一家之主，我宣告主你名，耶穌。於高山將他宣揚，係啊主，街邊宣講他，基督你已經掌權啦，基督已權柄勝過黑暗勢力，作我一家之主，我宣告主你名，耶穌。於高山將他宣揚，街邊宣講他，基督經已掌權柄，勝過黑暗勢力，作我一家之主，我宣告主你名，耶穌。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係啊，主，我哋相信擊碎主刑判，驅散眾陰
你名是權能，醫治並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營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你名是權能，主我哋侍立喺你面前，願拯救，賜予生命。擊碎主營盤，驅散眾陰影，不息烈火。哈利路亞，主啊，讓我哋嚟到你嘅面前。主啊，當我哋頭先一路宣告你嘅名字帶嚟嘅能力，你嘅名字係聖潔，係拯救，你嘅名字就係嗰個釋放我哋嘅神，嗰個驅散黑暗嘅神。主啊，你讓我哋依家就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嚟到禱告你，我哋為到我哋自己嘅生命去禱告你，為到我哋嘅教會去禱告你。係啊，讓我哋真係去發出嗰個禱告，就係宣告主你嘅能力，你嘅復興，你嘅火要嚟到屯門堂嘅裏邊，嚟到我哋生命嘅裏邊。係啊，你嚟到燃燒我哋嘅生命，煉淨我哋嘅生命。係啊，你嗰個不息嘅烈火將我哋裏邊一切嗰啲唔合理心意嘅嘢都煉淨啊！主，將我哋生命裏邊嗰啲咧，真係咧唔合理心意得罪你嘅嘢都煉淨啊！係啊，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開聲去禱告。係啊，讓主嗰個嘅光要嚟到我哋生命嘅裏邊，讓主嗰個嘅權能，嗰個嘅掌權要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彰顯。係啊，所以弟兄姊妹開聲去禱告。如果呢個係你嘅渴想，呢個係我哋頭先一路敬拜嘅時候，神感動你嘅，你就開聲為你自己嘅生命去禱告，讓主得着你更多，讓主得着你更多，讓你嘅生命咧屬於主啊！讓你生命裏邊一切唔合神心意嘅嘢咧，你都開聲求主嚟到煉淨你，佢嗰個嘅火要嚟到煉淨你，復興你啊！係啊，所以開聲去禱告，哈利路亞。係啊，主，我哋知道我哋生命裏邊我哋軟弱無力，但係主啊，我哋知道你係我哋力量嘅泉源。當我哋宣告，我哋去禱告你嘅時候，你嘅能力就喺我哋生命裏邊要彰顯。當我哋願意被你得着嘅時候，你就得着我哋啊！所以主啊，當我哋頭先一路為自己嘅生命去禱告嘅時候，主啊，我相信你聽到，你咧必然咧會回應我哋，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工作，並且主你就嚟到煉淨我哋，赦免我哋嘅罪，俾我哋真係喺你嘅裏邊，我哋真係要喺你嘅裏邊去得着你嗰個嘅煉淨，得着你嘅更新改變。你而家就嚟到觸摸我哋嘅心，你就嚟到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哋從前有好多嘅嘢被捆綁，我哋有好多嘅嘢，我哋會為主你，我哋唔願意放手。但係主啊，我哋知道你係愛我哋嘅神，你係有能力去改變我哋嘅神。主啊，當我哋願意被你改變，你嘅改變就喺我哋生命裏邊發生。主啊，你就嚟到幫助我哋每一個。主啊，我哋需要你。主啊，我哋需要你，我哋需要你。我只想天天去讚美你，我只想去彰顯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只想一生去侍奉你，
志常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志常天天去讚美你，我志常去彰顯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志常一生去侍奉你，我志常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耶穌你是耶穌，耶穌你是寶貴，你對我真寶貴，你流寶血洗淨我，你愛是我自由，耶穌你係寶貴，耶穌你是寶貴，你對我真寶貴，你對我真寶貴，你寶血，你流寶血洗淨我，你愛是我自由，我志常天天去讚美你，我志常去彰顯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志常一生去侍奉你，我志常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志常我志常天天去讚美你，我志常去彰顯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志常一生去侍奉你，我志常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主啊，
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只想天天去讚美你，我只想去彰顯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我只想一生去侍奉你，我只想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主啊，我哋知道你愛我哋每一個。主啊，我知道你知道你愛我哋每一個。但係主好似你問彼得一樣，你問緊我哋每一個，你愛我比這些更多嗎？同樣地，我哋好似都係咁樣，好似彼得一樣去回答主你。主啊，你知道我愛你。當我哋一路唱，我哋只想日日讚美你，彰顯你嘅名，每一日服侍你，榮耀你嘅名嘅時候，主啊，你知道我哋呢度每一個愛你有幾多？你知道我哋呢度每一個愛你有幾多？所以主啊，你就好似鼓勵彼得一樣，我覺得你今日嚟到鼓勵緊我哋每一個。你知道我哋每一個愛你有幾多？我哋呢度冇人係唔愛你，但係主你知道我哋愛你有幾多？我哋可能有我哋嘅困難，愛你唔夠，但係主你知道我哋愛你，你亦都冇怪責過彼得，你一路都去到同彼得講，你牧養我嘅羊，你看顧我嘅羊，你今日都係咁樣去對我哋，你接納我哋對你有限嘅愛。但係主你知道我哋愛你，所以主啊，讓我哋每一個聖靈，你而家就嚟帶領我哋，讓我哋每一個真係去到你面前，我哋向你傾心吐意啊主。所以弟兄姊妹，我好想邀請你，而家你就用禱告去回應主嘅愛，將你對主嘅愛你再一次去到講俾主聽。我都唔知點樣去祈禱啊，但係我相信聖靈會帶領你，將你嘅愛去到帶到主嘅面前。可能係啊，好有限嘅，你仍然有好多嘢掛慮，難阻住你去愛主。但係主知道你愛佢，你願意愛主嗎？你願意每一日愛主更多嘛？唔好介意你今日愛主嘅不足，
因為愛係要慢慢每一日去增加。我只想天天去讚美你。弟兄姊妹，你可以繼續去禱告嘅，只想去彰顯你的美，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主冇嫌棄過我哋，主喺度等候緊我哋。我只想一生去侍奉你，我只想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只要你願意愛主，我要更愛你。我只想一生，我只想一生去侍奉你，我只想去榮耀你的名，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主啊，我愛你，主啊，我愛你，讓我哋更愛你啊，主。我要更愛你，最後一次，主啊，我愛你。我要更愛你，所以主，我知道你必然垂聽我哋頭先每一個喺你面前嘅禱告。主啊，你認識我哋，你愛我哋，因為你嘅愛喺你釘十架嘅時候，已經向我哋顯明。主啊，就讓我哋回應你嘅愛，讓我哋更愛你，俾我哋能夠每一日愛你更多嘅心。主啊，願你咁樣嚟聽我哋每一個有聲無聲嘅禱告。主啊，我哋多謝你。以上嘅禱告敬拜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弟兄姊妹請坐。好，跟住落嚟係收奉獻嘅時間。有請咧李錦燦抗禮阿燦龍桂玲為我哋收今日嘅奉獻。請聽我讀出今日奉獻嘅經文。喺彼得前書2章5節，你們來到主面前，也就像活石，被建造成為靈宮，作聖潔的祭司，藉着耶穌基督奉獻所喜悅嘅靈祭。讓我哋都真係將我哋嘅奉獻成為嗰個嘅靈祭，獻上俾我哋嘅主。好，我哋預備我哋嘅獻金。如果你唔明白奉獻嘅意義呢，當奉獻袋去到你面前嘅時候，可以呢就咁繼續傳遞過去就得㗎啦。咁讓我哋呢都開始預備我哋嘅獻金。
好，我哋同心低頭禱告。慈愛公義阿爸天父，感謝讚美你，感謝你賜下我哋恩典，感謝你賜下我哋愛，俾我哋知道去彼此相愛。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帶領我哋喺我哋嘅事工嘅當中，能夠更加出力去效法嗰個窮嘅婦人，將我哋唔淨止係僅餘，我哋要將全部擺上。主啊，我哋信心不足，求主你加添俾我哋。俾我哋喺呢個聖工上邊呢，去有份去作工，成為一個合乎你心意嘅僕人。感謝讚美主，祈禱交託，奉主名求。阿門。好，唔該阿燦同埋桂玲。好，跟住落嚟係認信嘅時間，讓我哋一齊起立，我哋背誦《使徒信經》。識背嘅我哋就一齊背啦，唔識背就望熒光幕啦。好，預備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我們的主，因着聖靈成人，從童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了，葬了，下到陰間，第三天從死裏復活，後升天，坐在無所不能的父上帝的右邊，將來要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一聖基督教會，聖徒相通，罪得赦免，肉身復活，並且永生。阿門。好，弟兄姊妹請坐。好，跟住落嚟係讀經嘅時間，讓我哋今日讀出嘅經文呢係詩篇109篇1至5節，讓我哋呢都一齊去誦讀呢個嘅經文。好，預備起。我所讚美的神啊，求你不要閉口不言，因為惡人的嘴和詭詐人的口已經張開攻擊我。他們用撒謊的舌頭對我說話，他們圍繞我說怨恨的話，又無故地攻打我。他們與我為敵，以報我哀。但我專心祈禱，他們向我以惡報善，以恨報哀。好，聖經讀畢。阿門。好，跟住落嚟呢係報告嘅時間，咁啊有幾樣嘢呢係要大家留意嘅。第一樣嘢就係呢，下個禮拜6月15號，唔係14號，6月14號星期日。咁啊，之前咧有報告到啦，上個禮拜有報告到就係我哋暑假8月21至23號咧有一個青年嘅營會。咁啊3堂咧總共咧有45人啦，大概45人咧係會參加呢個嘅營會嘅。咁啊，但係咧因為即係個費用咧其實都比較貴啦，即係750蚊一位嘅。咁啊，所以我哋咧3堂決定咧就收一個特別嘅奉獻咧，去俾呢個參加營會嘅參加者。咁所以咧下個禮拜日嚟緊嘅6月14號咧，會收一個特別嘅奉獻。咁啊，當中我哋即係其實大概個分佈就係屯門堂預計有10個啦，因為其實係預計啊。我而家係即係因為真係要報咗名先啦。咁啊，所以報咗屯門堂大概10個啦。當然有得走盞嘅，但係預咗屯門堂10個，屏山堂有10個。元朗堂有25個嘅，咁所以弟兄姊妹好想咧，如果你都好想我哋嘅青年人咧，透過青年營會可以咧被復興啊，靈命有更新嘅話咧，好想即係我哋都去支持呢件嘅事。咁所以咧喺下個禮拜日咧，我哋會有一個特別嘅奉獻。咁麻煩弟兄姊妹你可以預備你嘅獻金。咁啊收到嘅獻金咧會3堂嘅參加者平均去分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下個禮拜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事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咧，如果你有留意報告咧，我哋嘅平時星期5晚嘅 moment 咧已經轉咗啦。我哋咧同工祈咗禱，我哋一齊去商討過之後，我哋覺得都好想更多嘅弟兄姊妹可以參加啦。一嚟，二嚟亦都好想鼓勵咧教會嘅領袖、組長同埋總之你係服侍緊嘅，我哋可以咧一齊去祈禱。咁所以咧我哋改咗名嚟緊嘅 moment 咧唔再叫 moment 啦。以前 moment 叫咩咧？睇下估下先，睇下大家記唔記得先。以前 moment 咧就係與主相遇嘅時間係咪？
係一個咧我哋與主相遇嘅時間。但係嚟緊咧，我哋咧呢個嘅祈禱會咧會轉咗喺星期日嘅下晝每個月嘅第4個禮拜星期日完咗崇拜嘅下晝咧，我哋會開始呢個嘅祈禱會。而呢個祈禱會亦都會改名，就係叫咧靈命復興祈禱會。好想咧為我哋自己啦，為教會啦，我哋能夠咧迎接主嗰個復興咧嚟到我哋堂會裏邊咧，嚟到我哋自己個人生命裏邊咧去到禱告。咁所以咧頭先咁講啦，特別好想邀請鼓勵咧，就係無論你係服侍緊嘅因為咧你特別服侍嘅，你一定要嚟啦。點解啊？因為我哋更多嘅親近神，神咧就親近我哋，亦都讓我哋服侍能夠有能力。咁所以咧無論你係做接待嘅、做敬拜隊嘅、組長嘅或者執事嘅咁咧，我都極度鼓勵你咧嚟到參與。亦都咧當然你唔好話咁我係咪唔係領袖就唔使嚟啊？咁樣唔係嘅。咁我都話啦，即係因為轉咗時間，其實係想咧更多嘅弟兄姊妹可以一齊嚟到參與呢個敬拜祈禱嘅時間。咁所以咧你就算係即係冇任何服侍嘅弟兄姊妹都歡迎你嚟參與，係讓我哋咧喺神嘅裏邊，喺祈禱嘅裏邊，我哋咧係被神咧去更新我哋嘅生命。咁所以咧呢個靈命復興祈禱會咧第一次嘅舉行會喺6月28號完咗崇拜之後，大家可以出去食少少嘢，1點鐘翻嚟教會開始，到2點半。咁咧係1點至2點半嘅啫。咁鼓勵弟兄姊妹積極咁樣去參與啦。咁另外咧就係大家記得要報名啦，就係咧呢個報名係咩咧？就係7月4號，我哋好開心邀請到咧台灣神召聯會嘅總會長顏金龍牧師咧嚟到我哋嘅屯門堂呢度咧去舉辦醫治佈道會。咁醫治佈道會係咩咧？就係即係如果你有未信耶穌嘅，你可以邀請佢嚟啦。如果你身體有唔舒服嘅，你亦都可以帶佢嚟經歷神啦。所以咧我哋呢個醫治佈道會叫咩咧？經歷神醫治佈道會。好想我哋透過嚟到參與嘅時候，真係每一個人咧都能夠經歷到神。咁所以咧喺7月4號嘅夜晚7點半到9點半係星期六嚟嘅。好想鼓勵第一樣嘢就係屯門堂，我哋係主場啦，係咪？弟兄姊妹好想邀請你，鼓勵你積極咁樣參與。但係呢件事咧本身咧，我哋係會開放俾屯門區嘅網絡，同埋邀請咧我哋自己新界神召會另外2個堂會都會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一眼睇晒啦，我哋教會有幾大係咪？座位其實係有限嘅，咁所以咧好鼓勵弟兄姊妹就係你早啲報名，亦都邀請你身邊你覺得你可能祈個禱，神我有冇人要帶嚟呢？如果神感動你嘅時候，你就放膽咁樣去邀請佢嚟到咧認識神。咁所以咧鼓勵弟兄姊妹踴躍咁報名參加。咁報名嘅方法係咩呢？除咗揾同工，即係無論揾我啦、揾鳳蘭或者揾阿莉去報名之外呢，你可以喺海報嗰度咧有個 QR code，你都可以掃嗰個 QR code咧去報名嘅。所以強烈鼓勵弟兄姊妹咧去到報名參加呢個醫治佈道會。另外咧就係五旬宗大會啦，已經不知不覺嚟到6月啦。其實我哋去到6月尾，6月29號咧就正式開始五旬宗大會。如果你報咗名嘅弟兄姊妹，記得出席啦，喺日頭嘅一啲嘅講座同埋分享嘅講壇可以嚟到聽啦。夜晚嘅特會係免費參與嘅，係公開聚會嚟嘅。如果你冇報名，你又好想睇下，即係去到特會嘅裏邊經歷神啦，去到特會嘅裏邊聽下咧即係講員嘅分享咧，好想都邀請你，鼓勵你夜晚你有時間嘅都可以嚟。分別喺29號晚、30號晚同埋7月1號晚喺神召神學院咧都有呢個嘅公開聚會嘅。裏邊咧都係講即係點樣去經歷聖靈嘅能力啦，經歷咧聖靈嘅充滿啦，經歷聖靈嘅工作。所以咧好想鼓勵弟兄姊妹都參與啦，即係我哋常常都聽到，唔知你有冇聽到啊？即係聽到弟兄姊妹咧話，我要去烈火特會啊，要去乜乜特會啊，去乜嘢乜嘢。但係難得今次喺屯門喺香港我哋咧喺我哋所居住嘅地方有呢件事嘅時候，我都好想鼓勵弟兄姊妹，我哋即係好貴咁出去搶門票，要去呢啲嘅特會。今次係唔需要嘅時候好想鼓勵弟兄姊妹都積極參與。今日嘅報告就到呢度啦。秀欣姐姐有報告，好啊。俾埋秀欣姐姐報告。係各位6月21號係咩日子啊？
係啊，父親節啦，咁咧就大家咧，我都呼籲大家啦，咁樣啦，因為咧我哋都需要幫手嘅。咁我見到咧就係、都有幾位咧，即係我哋嘅姊妹啦，咁樣咧就報咗咧就煮嘢食咁樣啦，咁都繼續鼓勵大家即係我哋都好需要咧，即係咧去即係喺當中，如果你哋有呢個嘅烹飪嘅即係好嘅菜式咁咧都咩啦就奉獻出嚟啦。咁另外咧就係都需要咧我哋咧就係分工嘅。咁我見到咧暫時有2個人報名嘅。咁一個係洗碗，一個係掃地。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咧有好大量嘅需要咧，你哋即係無論咧男女老幼都可以咧幫手嘅。咁咧係啦，咁啊特別咧大家可以即係用你哋嘅創意啊、智慧啊，可能係司儀。可能係表演，或者係即係其實你哋如果有啲咩意向，好想即係去貢獻嘅，你都可以同我講咁樣咧。咁係啦，咁我哋係啦，即係好需要你哋咧，大家去幫手嘅咁樣啦，係啦，同心協力。咁 OK，係咁多啦，唔該。所以弟兄姊妹愛言記得報名啦嚇，下個禮拜就係截止早鳥嘅截止啦，大家記得報名。咁當然頭先粉姐姐講咗啦，即係好需要人幫手嘅，咁所以咧你積極咁樣報名回應啦。咁啊好開心 Doctor Lam 嚟到我哋當中，咁啊把握時間將時間交俾佢啦。好，我哋歡迎 Doctor Lam。好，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啊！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係嘛？其實我唔使咪我都會好大聲嘅，不過唔緊要啦嚇。好，咁今日咧同各位講嘅題目就係你嘅旨意，我嘅意思。喺掙扎嘅裏面咧，學習順服。喺聖經嘅裏面，馬太福音會講過，佢話咧耶穌佢嚟到客西馬尼園裏邊禱告，大家都好熟悉呢一個嘅記載，係咪？當耶穌同門徒喺個嘅晚餐之後，佢哋就一齊嘅嚟到客西馬尼園呢個地方。咁佢哋啲門徒嚟到客西馬尼嘅地方嘅時候，佢哋同啲門徒講：你哋喺度稍微等等，我帶幾個門徒咧，帶彼得、雅各、約翰就去禱告。咁耶穌就帶住彼得、雅各、約翰咧，行前咗一段嘅路，咁咧就開始咧就同彼得、雅各、約翰講：你哋都喺度等等，我就行前去邊，同我一齊同心嘅嚟到去禱告。好啦，咁當耶穌行到嚟一個嘅磐石、一個石頭嘅裏面嘅時候，佢就跪低就禱告。佢話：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這杯離開我啦。然而不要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耶穌喺呢度嘅禱告講咗一樣嘅嘢，就係主啊，神啊，你嘅意思同我嘅意思係點樣樣呢？呢個係一個掙扎，喺呢個掙扎嘅裏面，究竟我哋係要嚟到去順服神嘅旨意啊，定係嚟到照住我哋自己嘅意思嚟到去行呢？我哋見到真正嘅困難呢，唔係唔知道神嘅意思，而係往往當我哋知道神嘅意思嘅時候，我哋唔想去攞。我講多次，真正嘅困難喺信仰嘅裏面，唔係唔知道神嘅旨意啊，而係當我哋知道嘅時候，我哋唔想要。好多時候我哋知道神叫我哋去呢個方向，但係我哋覺得唔係，呢個唔係我哋要行嘅，我係要行呢邊噶啦，或者我已經揀咗、決定咗，我係咁樣行噶啦。但喺禱告嘅裏面，我哋又知道神叫我哋唔係行呢條路，你要行呢條路嘅時候，咁我哋點呢？我哋揀咗我哋自己嘅路啊，定係我哋真真正正順服神俾我哋嘅嗰個方向，而照住神嗰個旨意嚟到去行呢？真正嘅掙扎就係從呢個嘅矛盾裏面嚟到開始嘅。好多時候喺信仰嘅裏面，我哋會面對好多嘅掙扎，好多嘅挑戰。但係當我哋能夠喺神嘅裏面去過到呢啲嘅掙扎、呢啲嘅挑戰嘅時候，你就會知道我哋喺神嘅裏面又再邁進一步。呢個係我哋屬靈生命嘅裏面，我哋必須要經歷嘅，我哋必須要知道嘅。喺客西馬尼園，大家都好清晰嘅。耶穌嚟到呢個嘅禱告嗱，我唔知道大家讀呢段經文嘅時候會點樣去讀啊？好多時候，當我哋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好快嘅跳咗，好快嘅嚟到去覺得都係咁噶啦。然之後咧，用一啲好屬靈嘅一啲嘅諗法去諗，因為佢係神嘅兒子嘛，係
係咪？佢一定過得到嘅，冇理由過唔到嘅。咁好多時候咧，我哋會用好多嘅過程咧，就即係過咗就算數。但係我哋有冇留意到一樣嘢？當耶穌嚟到客西馬尼園禱告嘅時候，佢係帶住一個咩嘅心情？佢嚟到禱告嘅時候，佢唔係一早就知道好啦好啦好啦，就咁成就算啦，係咪咁咧？唔係，佢話父啊，如果可行嘅話，可唔可以將呢個杯攞開？所以你見到耶穌喺呢一度嘅嗰個表現係一個咩表現呢？一個好真實、好人性嘅一個表現嚟嘅。喺呢度，耶穌俾我哋見到一個嘅狀態，就係佢係驚、係痛、係不安、係掙扎。好多時候，好多人咧，佢忽略咗呢一樣嘢，你覺得唔係點會啊？你咁樣講咪貶低咗耶穌咯？你咁樣講，你即係我哋嘅耶穌點會咁樣㗎？但係你留意一下，當時耶穌係用一個人嘅身份嚟到面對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刑，我哋叫做當時羅馬政府一個刑罰，就係十字架。喺十字架之前，聖經裏邊講話啲人捉住佢嘅時候，就嚟到鞭打佢，嚟到羞辱佢。嗱，當我哋諗下。你喺當即，我唔知道你有冇睇過《耶穌傳》啊？呢啲咁嘅電影。當你睇到呢一個位嘅時候，你會唔會仍然好覺得一樣嘢就係佢係神嘅兒子嘛？得㗎啦，冇問題㗎啦，過得到㗎啦，係咪咁咧？嗱，喺耶穌喺當刻個裏面嗰個掙扎、嗰個懼怕、嗰個忐忑，真係講唔到㗎。就正正好似當你面對一個困難嚟到你嗰度嘅時候，你就好似我哋講話啲針拮住你啦。嗱，我成日都講針拮唔到肉咧，你係唔知痛㗎。你淨係只會同佢講祈禱啦，得㗎啦，冇問題嘅，可以嘅。但係你調翻個針頭拮落自己嗰度嘅時候咧，你會點樣？喺耶穌當刻嘅裏面，佢嗰個感覺，佢嗰個心情，佢嗰種嘅忐忑，嗰種嘅不安，嗰種嘅懼怕，實在好難去形容。嗱，喺呢一度俾我哋見到一樣嘢，呢個內心嘅掙扎係真實嘅，唔係虛假嘅，唔係作出嚟嘅。因此聖經點解會講？佢話佢凡事都經歷過我哋，知道我哋嗰個軟弱，知道我哋嗰個我哋個人嗰種嘅恐懼。嗱，聖經你自己翻去睇啊！聖經係咁講，唔係我講噶。聖經裏面話佢凡事經歷過，喺呢一個嘅過程嘅裏面，我哋見到我哋嘅耶穌基督就係咁樣去面對緊一個好大嘅一個挑戰，好大嘅一個嘅無論身心靈嘅嗰種嘅壓抑，嗰種嘅壓制。嗱，喺呢一度，耶穌冇逃避。當佢面對呢個掙扎嘅時候，佢誠實嘅嚟到去同父神去講。佢誠實嘅嚟到父神嘅裏面，佢同父神去傾訴。所以真正成熟嘅信仰唔係順服先，係誠實先。我再講多次，真正成熟嘅信仰唔係先順服，係要先誠實。點解我咁講呢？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我哋嚟到耶穌基督嘅面前嘅時候，我哋係咪真係誠實嘅面對佢自己？誠實嘅面對我哋信仰，誠實嘅面對我哋嘅神呢？好多時候我哋禱告嘅時候，我係咪真係誠實嘅面對我哋自己內心嗰種嘅掙扎，面對內心嗰種嘅忐忑與不安？有冇喺神嘅面前曾經敞開你嘅心，傾心吐意，將你所想嘅、所需要嘅去講俾我哋嘅神聽？保羅教我哋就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將我哋所有嘅講俾我哋神聽。我哋係咪真係咁樣喺保羅嘅學習課裏面，就將我哋嗰個嘅心，將我哋嗰個嘅人敞開喺我哋嘅神嘅裏面？所以耶穌喺呢度教導我哋一樣嘢，就係話你如果你唔能夠誠實去面對你自己嘅時候，你都唔能夠誠實嘅去面對神。所以弟兄姊妹，今日翻嚟睇翻我哋自己喺我哋信仰嘅裏面，誠實嘅面對我哋自己。我哋喺神嘅裏面行咗幾遠，我哋愛神有幾多？
嗱，我哋成日都問呢個問題，譬如頭先我哋嘅牧主傳道都講嚇，耶穌問彼得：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好多時我哋都會，我都知啦，你知㗎啦，咁樣樣係咪？誠實嘅面對自己真係嘅，去睇下今日神喺我生命嘅裏面個位置喺邊度？神喺我生命嘅裏面嗰個嘅優先次序又係啲乜嘢嘢？嗱，好多時候我哋會講嘅，神係我哋優先嘅次序，神係我嘅最高位，感謝主。但係好多時候，當我哋誠實嘅面對我哋自己嘅時候咧，耶穌或者我哋嘅信仰，我哋嘅神咧，唔係我哋嘅第一位。當耶穌面對呢個掙扎嘅時候，俾我哋見到一樣嘢，就係先誠實。當我哋願意誠實我哋自己嘅時候，我就能夠開始學習點樣順服我哋嘅神。呢個係一個功課，係好難學嘅一個功課。我哋見到神嘅旨意唔係一個命令，記住，神嘅旨意唔係一個命令，唔係一個你必須咕聲吞咗佢嘅安排。因為喺聖經嘅裏面，我哋見到神從唔會逼人哋，唔會逼信佢嘅人呢去行，一定要去行佢嘅路啊！神俾我哋有選擇權，因此呢，我哋可以喺神嘅裏面去選擇，究竟我哋願唔願意去行神俾我哋行嘅路。嗱，諗一層，如果耶穌佢當刻嘅裏面選擇算啦，我離開啦，咁會點呢？可能你會梗係唔會啦，聖經都講咗啦，如果我坐喺度做乜嘢啊？係咪啊？嗱，記得耶穌都有選擇權嘅喎，明唔明我意思啊？耶穌都有選擇權，但係耶穌選擇順服喺父神嘅裏面。今日我哋嘅信仰都有選擇權嘅，所以唔好成日同我講我冇得揀㗎。我信咗耶穌之後我就係咁㗎啦，我唔可以做呢啲，唔可以做呢啲，唔可以搞呢啲，唔可以做呢啲，咩都唔可以搞。因為點解啊？因為呢個係神嘅旨意，神嘅命令，我就係咁㗎啦，冇得揀嘅，係咪呢？唔係，弟兄姊妹，神俾我哋充分嘅自由選擇權。但係問題就係話，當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我點樣去揀？當我哋話我哋愛我哋嘅神嘅時候，我哋係咪揀咗我哋嘅神？佢唔願意我哋做嘅嘢，我哋係咪可以因為揀咗神嘅緣故，我哋唔去做呢？如果我哋話我哋愛神，係咪因為我哋願意愛神嘅緣故而放棄一啲我哋覺得放棄唔到嘅東西呢？嗱，好多時候喺我哋人嘅裏面，我哋有好多我哋自己攞住嘅東西。我成日聽過好多人同我講，佢就話我係咁噶啦，阿媽生我係咁嘅，OK， 我就係咁樣中意發脾氣噶啦，我就係中意咁樣噶啦，我改唔到嘅，我由細到大都係咁樣嘅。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唔知你自己係咪咁樣？你有選擇權喺神嘅裏面。當你願意行神嘅路，當你願意順服神嘅旨意嘅時候，你會見到神能夠有能力去幫助你，去勝過你覺得唔能夠勝過嘅東西。但係問題就係你願唔願意選擇去放低嗰啲嘅東西。因為聖經裏面講，佢話喺耶穌基督嘅裏面，你就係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㗎啦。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成日都跳翻去舊嗰度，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唔想係咁。好似頭先我講就係話，我知道神嘅旨意，我知道神嘅路，我知道神要我變，但係我唔想變。改變係唔容易嘅，弟兄姊妹，真係嘅。一個人活咗咁耐嘅時間嚇，你要改變一啲嘅習慣，或者去改變一啲嘅東西嘅時候咧，你要時間嘅。可能你要放棄某啲嘅東西。可能你要堅持某啲嘅東西，譬如好似我做運動咁樣嚇，我哋成日都話我要瘦身，我要減肥嚇。咁我曾經堅持過1個月去游水，好好嘅，但係之後我就堅持唔到啦。咁所以個肚腩咪走翻出嚟啦，即係咁樣。所以好多時候，當我哋要改一樣嘢嘅時候，當我哋話我哋要去喺我哋生命嘅裏面，要喺神嘅裏面，我哋要去轉變嘅時候咧，
係真係唔容易嘅，因為我哋人係要軟弱嘅。當我哋面對我哋自己嘅軟弱嘅時候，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當我哋願意嚟到坦誠、真誠、誠實嘅嚟到同神講，神啊，真係嘅，好多時我哋真係唔能夠，但係我相信靠住你，我就能夠。所以呢一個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必須要學習嘅。生命嘅裏面，我哋讓我哋嘅生命喺神嘅裏面，讓神嘅旨意嚟到成全，以至到我哋嘅成長喺我哋嘅生命基督徒嘅成長嘅裏面係更加嘅精彩嘅。所以你記唔記得耶穌講？佢話我來了是叫人得着生命，並且得着更精彩嘅生命。呢個精彩意思就即係話，當我哋不斷成長嘅過程嘅裏面，不斷學習嘅過程嘅裏面，我就不斷嘅成長，不斷嘅精彩。但係你唔成長嘅時候咧，係冇用噶。你唔成長咧，你就係一路都係咁樣樣。嗱喺我哋我成日都講喺基督教我哋嘅信仰嘅裏面咧，有好多咧就係佢信仰嘅侏儒啊。即係啲咩叫信仰嘅侏儒啊？嗱，我唔係話批評，即係唔係話要睇低某啲嘅嘢，而係問題佢哋係唔長大嘅。喺信仰嘅裏面，成日都唔長大。但係保羅話咩啊？保羅話你要脫離基督道理嘅開端，進到更完全嘅地步。唔好再係 BB 仔，唔好再係細路仔。你嘅生命要逐漸嘅精彩，你嘅生命要逐漸嘅成長嘅。喺呢一度，耶穌講話：父啊，如果可行，OK， 將個杯攞開。咁耶穌嗰度呢個嘅旨意，呢個嘅意思係咪一個罪嚟嘅咧？我哋有我哋自己嘅意思，我哋有自己嘅選擇，我哋有自己嗰個方向，係咪罪咧？唔係，記住，神係容許我哋有我哋自己嘅意思，我哋嘅意思本身唔係一個罪嚟嘅。但係問題就係話，我哋點樣將我哋嘅意思能夠成為神嘅意思，或者同神去配合咧？嗱，好多時候我教大家嘅時候就係話，神係容許我哋有我哋嘅思想，容許有我哋嘅計劃。你可以計劃你自己嘅人生，你可以點樣鋪排你自己點樣去行，係可以噶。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哋唔係去到一個位，有啲好消極嘅，就係話我咁又唔使做啦，咁我坐喺度，我等你掟落嚟得啦，你嘅旨意掟落嚟我就行啦。嗱，唔係，呢個真係錯嘅，唔係咁樣。神係容許我哋，亦都我哋需要喺我哋人生嘅裏面有規劃，喺我哋人生嘅裏面有方向。但係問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當我哋有我哋人生嘅方向，有我哋嘅規劃嘅時候，我哋願唔願意將呢一樣嘢去交翻俾我哋嘅神？然之後同我哋嘅神講：嗱，我將呢樣嘢交喺你嘅手嘅裏面，你幫我去調教，你幫我去睇，然之後將你嗰個旨意，將你要我行嘅路重新再嚟到教導我，以至我能夠行喺你嘅旨意嘅當中。明明呢一個嘅狀態，好多時候我就少咗呢一樣嘢。當我哋自把自為嘅時候，當我哋見到唔係神嘅旨意，但係我哋要碰釘嘅時候，我哋就嚟到鬧神。點解啊？做咩咁噶？我唔係祈咗禱噶啦咩？嗱，好多時候我哋係噶，我哋將我哋嘅旨意交咗俾神嘅時候，就係我哋祈咗禱噶啦已經。OK， 我哋祈咗禱嘅意思就即係話你要照我嘅意思去行，唔係照你嘅意思去行。當神唔照我哋意思去行嘅時候，我哋就會鬧。點解啊？做乜啊？做乜你唔理我啊？做乜你唔聽我祈禱啊？嗱，基督徒，我哋信仰喺神嘅裏面嘅時候，唔好再係咁樣。我哋將我哋嘅意思，將我哋自己所諗嘅、所計劃嘅，交翻喺神嘅手裏面嘅時候，讓佢嚟到去成全，呢個就係神嘅旨意。所以喺呢度我哋要記住，神係容許我哋有我哋嘅意思，有我哋嘅計劃嘅。但係問題就係話，你願唔願意放手去交俾我哋嘅神？因為當你交出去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好唔安全，冇安全感啊。OK， 因為我哋起碼攞住好過交出去嘅，係咪？起碼擺喺手度好過交俾人嘅，好似錢咁都係嘅。袋喺自己個袋度咧，係咪？好過攞去俾人。有時我哋擺銀行，我哋都唔覺得
都唔覺得係安全嘅，係咪？最好攞翻翻嚟擺自己個袋度最好。攞住呢個係我哋人嘅人性嚟嘅，唔係叫錯。OK， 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學一樣嘢喺信仰嘅裏面，就係當我哋攞住我哋嘅嘢嘅時候，神俾我哋擁有我哋嘅嘢嘅時候，都要感謝主。但係當神俾我哋擁有我哋嘅嘢嘅時候，俾我哋擁有我哋要去諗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計劃，我哋知道我哋嘅方向嘅時候，我哋會重新再一次交翻俾我哋嘅神咧。當我哋重新再一次交翻俾我哋嘅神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一樣嘢，就係話佢嘅旨意就會成就喺你嘅身上。但係呢個係唔容易嘅，弟兄姊妹，我同你講，耶穌喺西馬利園嘅裏面，大家都留意到一次又一次嘅嚟到去禱告。聖經裏面講3次，耶穌3次嚟到禱告，每一次都係講差唔多嘅説話，就係父啊，如果可行嘅話，請將呢個苦杯攞開；如果可行嘅話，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聖經裏面講3次，喺呢3次裏面，耶穌嗰個掙扎，耶穌嗰個禱告係令到好沉重。路加福音嗰度記載就係耶穌佢第3次禱告嘅時候，佢喺磐石嘅裏面嗰啲汗好似血咁樣滴喺個磐石上面。嗱，我哋唔去解釋呢樣嘢住，但喺呢個過程裏面，我哋見到就係嗰個嘅心嗰個痛，嗰個嘅難受，以至到嗰個嘅汗好似血咁滴喺嗰個磐石上面。喺呢個過程嘅裏面，3次嘅你要禱告。嗱，好多時候唔係因為耶穌唔屬靈 ，OK， 係因為條路太難行。我唔知道大家喺面對緊你生命嘅路，喺你面對緊你嘅挑戰嘅時候係點樣樣？有啲人係好難行，有啲路係好難行。可能你經歷過，感謝主；可能你未經歷，我都為你感謝主。但係可能你而家喺當中嘅裏面，我更加為你感謝主。因為點解？因為你要知道呢一樣嘅嘢，就係話喺嗰個過程嘅裏面，你要知道每一個禱告，神係會垂聽嘅。好似冇人聽，好似聽唔到，好似冇人理，好似卡住喺嗰度咁樣樣。但係問題就係話，當你願意真誠嘅嚟到神嘅面前，真誠嘅嚟到擺上，真誠嘅嚟到禱告，將自己重新嘅嚟到揸住神嘅手嘅時候，你就見到慢慢嗰個轉變就會出嚟。有一首詩歌我好中意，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應該有，就係我哋捉住神嘅手，我用禱告嚟到搖動神嘅手。你知唔好忽視呢一樣嘢，唔好少睇呢一樣嘢。當你願意揸住神嘅手，喺禱告裏面搖動神嘅手嘅時候，神就為你去工作，神就為你成全喺你生命嘅裏面佢俾你嘅旨意。所以捉住神嘅手，耶穌基督喺呢個客西馬尼嘅裏面3次跪喺度禱告。喺呢一度好多時好多人都問耶穌係啦，但係我唔係耶穌嘛，我點做得到啊？OK， 佢係神嘅兒子啊嘛，係咪？佢梗係做得到啦。唔係，唔好咁諗。因為點解？因為當耶穌佢話佢經歷過嘅時候，其實佢話你嘅能力，好似保羅話齋，當你喺你軟弱嘅時候，佢係知道，以至佢嘅恩典，佢嘅能力係夠你用噶。你要記住呢一樣嘢，因為耶穌經歷過，佢知道每個人都唔同。嗱，你要記住，如果耶穌用每個人一樣嘅東西，俾每個人一樣嘅，其實你經歷唔到太多嘢嘅啫。但係耶穌係唔同每個人，佢知道你嘅軟弱，佢知道你嘅需要，佢知道點樣將能力擺喺你嗰度，係每個人個別嘅。所以你同神嘅關係係好重要。喺呢度俾我哋見到耶穌，佢面對呢個困難嘅時候，佢嚟到神嘅面前，佢嚟到去掙扎嘅時候，佢嚟到去交託，佢嚟到去將佢自己嘅心嚟到去將自己整個嘅身體、心靈嚟到交俾神，開始順服喺神嘅旨意嘅當中。神從來冇要求我哋好完美嘅嚟到去順服，佢只要係邀請我哋，同我哋講話，你願唔願意嚟到我嘅面前學習順服？明唔明呢一個嘅道理啊？神唔係每一次都叫我哋你完完全全嘅順服啦，唔係，
從冇係咁樣講過嘅。神只係同我講就係話，你學習呢個嘅信服，跟住攞起我俾你嘅能力，繼續行落去。喺希伯來書佢講，佢話神從嚟沒有要求你完美咁嘅信服嘅，佢只係邀請你嚟到唔好離開同佢嘅對話。意思就即係話，好多時候我哋會喺面對我哋嘅困難、面對我哋挑戰、面對我哋掙扎嘅時候，我哋會諗過，我哋會唔會離開我哋嘅神呢？好多時候，好多基督徒嚟到某一個位置嘅時候，佢哋都會覺得算啦。OK， 神都唔聽我個祈禱嘅，神都唔理我嘅。我呢個困境嗰度已經一段時間啦。如果佢係神嘅，佢會理我嘅，佢會幫我嘅。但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如果我哋知道神嘅旨意嘅時候，神唔喺呢個時間幫你，唔等於神唔幫你。明唔明呢個嘅情況？但係我哋好心急嘅，就係話我要嘅嘢，我就而家要。你要幫我嘅，就而家幫我，一係就唔好幫我。人好得意，但係我哋嘅神唔係咁。當我哋願意嚟到順服喺神嘅旨意嘅裏面，我就要學習一樣嘢，就係佢嘅時間。佢嘅時間唔係我嘅時間，係好難受嘅呢一個嘅情況。OK， 但係問題就係話，當我哋見到，當耶穌嗰度一次嘅禱告嘅時候，你會見到個心嗰個環境、個心境慢慢嘅轉變，慢慢嘅轉變。聖經裏面講話，當耶穌第3次禱告嘅時候，有天使嚟到加添佢嘅能力。你見到耶穌第3次禱告完嘅時候，佢就能夠起身，然之後就同門徒講：行啦，我哋開始行啦。嗱，呢個就俾我哋見到一樣嘢，就係話，當我哋願意繼續喺神嘅面前揸緊神嘅手，繼續去禱告嘅時候，就正如當刻耶穌喺嗰個禱告裏面，天使就嚟到加佢嘅力量。我好相信天使常嘅都會嚟到我哋嘅生命嘅裏面去加添我哋嘅力量。有冇感覺得到呢一樣嘢？有冇經歷過呢一樣嘢？有冇經歷過聖靈天使喺你生命嘅裏面點樣去幫你？當你覺得我過唔到，但係都過咗啦。你有冇諗翻轉頭？有冇睇翻？點解？因為神嗰個力透過天使去加俾你。呢個天使唔一定係一個靈體，唔一定係一個睇唔到嘅，可能係一個你識嘅人，可能係一個你唔識嘅人，可能係一啲唔知乜嘢嘅人，但係就係咁樣幫你去過咗你好似過唔到嘅一啲嘅地方。喺當中俾我哋見到耶穌喺呢一度就係咁樣慢慢嘅嚟到去行佢呢一個嘅掙扎。雖然好似好快啊，聖經裏面有3次祈禱3次咁就過咗啦。咁但係嗰段時間都唔會快到1、2、3咁樣嘅，係一個晚上。你見到整個個晚上喺度禱告，起碼都幾個鐘。Okay? 所以喺好多時候個裏面，意思就俾我哋見到，我哋需要等待。呢個嘅等待就係嚟到神嘅面前，讓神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慢慢去改變。你會見到，當我哋嘅心境去改變嘅時候，喺神嘅裏面去改變我哋嘅心嘅時候，你就會見到環境開始改變。好得意嘅，好得意嘅。好多時候我哋成日見到呢個環境係咁嘅，好慘嘅，改變唔到。就因為點解我哋心境改變唔到？但係當我哋心境開始去改變嘅時候，你會見到個環境開始改變。咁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好多時候就因為我哋嗰個觀念令到我哋出唔到嚟，令到我哋自己好似我哋叫轉牛角尖啊！一路轉入去都係咁噶啦，係咁啊！冇辦法。但係當我哋褪翻出嚟嘅時候，當我哋神嘅裏面，我哋用能力慢慢行翻出嚟嘅時候，你又見到原來個環境係有轉變嘅，原來係唔同噶。所以弟兄姊妹，學習喺神嘅裏面，第一，我哋好誠實喺神嘅裏面。第二，你有你嘅旨意，你有你嗰個計劃，唔係錯。但係你願唔願意將你嘅計劃、你嘅旨意擺翻喺神嘅裏面，讓神佢自己喺當中嘅裏面重新嘅，或者去規劃，讓你喺佢嘅裏面繼續去成長咧。
順服喺神嘅旨意嘅裏面，我哋要等候。等候嗰個時間係唔容易過，但我哋唔可以停低。我哋要捉住神，繼續嘅禱告，繼續嘅嚟到去行。因此，俾我哋見到生命慢慢，當我哋願意喺神嘅裏面去禱告交託嘅時候，你就見到困難就會慢慢轉位。轉位意思就即係咩？你嘅力開始慢慢出嚟，神嘅恩典、神嘅能力喺呢個裏面，慢慢就將你帶翻出嚟。OK， 就唔係再轉翻入去。頭先我講轉牛角尖，唔係轉咗入去，而係帶翻你出嚟。呢個就係生命嗰種嘅換位。當我哋喺生命嘅裏面嗰呢種嘅換位嘅時候，你就能夠慢慢行翻出嚟。慢慢行翻出嚟嘅時候，你就能夠面對你好似唔能夠面對嘅東西。求神幫助我哋，俾我哋知道原來我哋嘅神係清楚知道，並且佢係喺度常常嘅願意嚟到幫助我哋。你嘅旨意，我嘅意思，喺掙扎嘅裏面嗰種嘅順服，耶穌唔係機械式嘅順服。我嘅旨意並唔係一個罪，佢真係人性。喺嗰個人性嘅裏面嗰種嘅掙扎，我哋要面對。神嘅旨意唔係壓過你，唔係要命令你一定要你咁樣做，而係邀請你去信靠佢。我哋有掙扎唔緊要，掙扎唔等於唔屬靈嘅，係信仰正式成熟嘅開始嚟嘅啫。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喺我哋嘅掙扎嘅裏面，我哋仍然唔逃避。喺我哋信仰嘅裏面，我哋仍然面對神俾我哋嘅。OK， 好多時生命上面嗰個挑戰，或者神俾我哋嘅試煉，我哋叫做你嘅生命就會成長，你嘅生命就會精彩。好多時候俾我哋見到喺掙扎嘅裏面，如果我哋願意揸緊我哋嘅神，我哋唔去逃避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光。我哋見到即係我哋叫見到曙光，見到神嘅光喺我哋嘅前面帶領緊我哋。有好多時候，我哋唔願意去睇嘅時候呢，我哋就睇唔到。有神幫助我哋，信服係咩呢？就係喺神嘅裏面，願意誠實嘅等候，願意誠實嘅交託，願意誠實嘅捉住神，去將我哋整個嘅人重新一次交俾我哋嘅神。所以耶穌佢喺客西馬尼園嘅禱告，佢話：父啊，如果可能嘅話，讓這個苦杯離開我吧，但不要照我嘅意思，而照你嘅意思。求神幫助我哋，神嘅意思，你嘅旨意，我哋會唔會將我哋嘅旨意，將我哋嘅意思交喺神嘅裏面，讓佢嘅旨意喺我哋生命裏面嚟到去成就呢？我一齊祈禱。親愛嘅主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實在好多時候喺我哋生命嗰個掙扎嘅裏面，我實在好難過。喺呢個時間嘅裏面，可能我哋仍然係面對我哋信仰嗰個掙扎，甚至生命嘅裏面帶嚟俾我哋嘅挑戰。主要我哋仍然係尋求緊你嘅旨意，繼續喺度問神啊，你嘅旨意係啲乜嘢嘢？主啊，我相信好多時候你將你嘅旨意已經顯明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但我哋係唔想去接受，唔想去相信。神啊，求你幫助我哋，俾我哋誠實嘅面對我哋自己，誠實嘅面對你，讓我哋赤露敞開喺你嘅面前，唔好收埋任何嘅東西。因為主，你係要我哋嚟到你嘅面前，向你傾心吐意嘅。主啊，求你教導我哋，讓我哋喺呢個面前揸緊你嘅手，主啊，我哋禱告，去搖動住你嘅手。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主啊，我相信你俾我哋有豐盛嘅恩典，滿滿嘅能力。喺呢個裏面，你話過凡事都能嘅。喺信嘅人嘅裏面，係凡事都能嘅。主，我多謝讚美你。縱使現在仍然行喺一個困難嘅路上，但係主，我相信你嘅旨意係會成就地美好嘅。主，我哋多謝讚美你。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話過，你話愛你嘅人所預備嘅係眼未見過，
耳未聽過，連心都未曾想過嘅。主，我哋多謝你，讓你嘅旨意就成就喺我哋生命嘅裏面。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將成交俾主席。好，咁我請大家起立啊！我哋領受主嘅祝福，我哋一齊嘅起立嚇，我哋領受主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同在，常常提醒我哋，常常幫助我哋，與我哋同在，直到我哋見主面嘅日子。阿門。請坐。今日崇拜就到呢度，大家可以圍圈一齊祈禱分享。